Olivia 帶睇樓，今日嚟到維景灣畔一個好特別嘅兩房單位。點解咁特別？因為呢一個開則只係15座先有㗎咋，即刻帶大家睇下啦。維景灣畔15座多室，實用面積543尺。呢個單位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呢一個5邊形嘅廚房啦。蒸焗爐、電飯煲，甚至係微型嘅洗碗碟機，通通都放得落。連埋雪櫃同洗衣機都仲係好闊落。出返嚟玄關嘅位置，見到門口係打側咗，唔會直接衝住廳嘅大窗。飯廳同客廳空間感十足，向西南坐享恬靜嘅山景。再嚟睇埋睡房，見到換咗新嘅冷氣機，同埋地板都換咗。主人房就喺走廊嘅盡頭，同樣已經換咗冷氣機。景觀就同廳嘅一樣，而最重要嘅就係有一個又深又闊嘅衣櫃位，收納空間都唔少。雖然浴室係原裝嘅設計，但都 keep 得唔錯。最後出返嚟飯廳嘅位置，有一隻對流窗，通風之餘又可以喺度晾衫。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即刻 WhatsApp 我啦，我哋睇樓見。